大家好，嚟緊2021年12月19號咧，我就會有一個 Code and Art 嘅 workshop。咁主要咧就想介紹下點樣用 coding 去諗嘢，同埋用 art 去諗嘢。咁時間就係星期日嘅2點至4點啦，喺荔枝角呢個地址舉行。有興趣就可以上嚟睇下啦，同埋如果想參加一個 workshop 咧，就要喺條 link 入邊報名啦。咁呢條片咧，我先講 coding 嘅諗嘢方法啦。咁我會介紹咩叫做 coding 啦，咩叫做syntax， 咩叫做 computational 嘅 logic。例如最簡單嘅 for loop 啦，同埋呢個 integer， 用一啲日常生活嘅比喻去解釋 programming 係點運作。主要咧呢個介紹咧就係一個硬件啦，同埋軟件啦。硬件咧就係呢塊 Arduino 啦。咁我哋個目的咧就係做一個閃閃燈嘅。咁然後呢個咧就係一個軟件嘅一個程式，最後尾咧佢就可以傳送一啲數據過去咧呢塊 Arduino 嗰度嘅。咁我哋一打開 Arduino 呢個操控嘅軟件嘅界面咧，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叫 set up 啦，同埋一個叫 loop 嘅。set up 咧主要就係話俾個軟件啦或者個程式知咧，我哋要用一啲咩設定，譬如我哋要開第13個 pin， 即係插個燈膽嗰個位啦。咁我哋就話我哋要開咗佢。而下邊嗰行 loop 咧就係一個我哋一間會講嘅 for loop 啦，就係佢個 program 自己去 automation 咁樣去操控咧一個方式嚟嘅。咁我哋寫 program 咧，我哋都會話點樣同個 program 溝通咧，就會學一啲叫 syntax。咁可以叫代碼啦，譬如我哋一間就會打一個叫 pin mode pin mode。咁通常呢啲 syntax 咧喺個 program 入邊嘅 display 咧係會有唔同顏色嘅。譬如佢可以紅色啊、橙色啊、綠色啊。咁另外一啲黑色嗰啲咧就唔係 syntax 嚟嘅。咁 pin mode 呢個指令咧就要擺喺 set up 入邊嘅。咁一間我哋叫個 program 咧去做一啲嘢，我哋就會擺喺 for loop， 即係下邊 loop 嗰個位啦。咁簡單講咧就係 set up 就係話呢個 program 我大概要用啲咩功能，就話我俾一個 program 知。而下邊個 for loop 咧只係一啲執行嘅位置嚟嘅。咁呢行咧我哋就叫 pin mode 啦、13啦、output 啦。咁其實個意思咧就係叫第13個 pin 咧就變成一個 output 嘅輸出模式。咁當然我哋係可以轉成 input 嘅。咁你見到咧 pin mode 咧後邊咧就係有個括號嘅。咁其實括號咧我哋都叫有一啲叫頭尾碼，有開括號，亦都要有閂括號。咁個 program 咧就會知道個指令咧 pin mode 嘅指令入邊咧就係執行第13個 pin， 然後係做 output。咁啊要閂翻個括號嘅。咁呢個係編程嘅一個基本嘅知識啦。而要注意咧，就係編程咧喺每一行咧後邊咧一定係有一個分號嘅。個分號嘅原因咧就係話俾個 program 咧，呢一行咧就已經係執行完畢啦。其實等於一個叫 end 咁嘅概念。只要我哋喺 set up 咧寫咗 pin mode 13 output 呢個指令之後咧，個 program 咧就知道以下嘅執行細節咧就係執行第13個 pin， 其他嘢佢就唔會做嘅。然後喺 for loop 下邊咧，我哋就會真係寫一句叫 digital write 嘅指令啊。咁 digital write 係咩意思咧？就喺呢個 Arduino 入邊咧，其實我哋就有分 digital 同埋 analog 嘅。咁 digital 咧就比較簡單啲咧，就係 on 同埋 off 嘅啫，即係着同埋熄咁簡單嘅啫。咁 digital 同 analog 咧個分別咧就係，譬如我哋講 on 同埋 off 得着同埋熄嘅啫。但係喺 analog 入邊咧就有0去到25嘅，即係佢可以由1、2、3、4、5加落去嘅。咁又有好似一個漸變光暗咁嘅效果。如果我哋淨係想個 program 執行一啲 digital 嘅功能咧，咁我哋當然要寫翻 digital write 啦。相反，如果你寫 digital write， 但係你想佢執行一啲 analog 嘅嘢，係執行唔到。咁你可能會問，點解啲 program 咁蠢嘅，要俾到好充足嘅指令佢先執行到嘅？呢個係同呢個 program 運算速度有關。引用翻日常生活嘅例子咧，譬如我哋開一間日本餐廳，你就去請個日本師傅啦；你開間西餐廳，你就去請個西餐師傅啦。咁你冇理由開個日本餐廳，你請個西餐師傅，但係要佢煮日本菜噶嘛？咁我哋嘅執行指令咧就係 digital write 括住啦，後邊就寫13啊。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用13個 pin 咧去輸出。咁因為一個 Arduino 咧有好多個 pin 嘅，即係1、2、3、4、5、6、7、8、9、10幾個 pin 嘅。咁我哋要指到明咧係用第13個 pin 咧，然後去做一個狀況咧，就叫 high，H-I-G-H， 即係叫着咗咁解。咁頭先我講一啲叫 syntax 咧，譬如 pin mode 啊，或者我哋講叫 digital write 咧，你會發覺咧係一啲連埋一齊嘅字嚟嘅。即係譬如 pin mode 咧，連埋一齊一個 M 字咧，第二個字母咧就係大加 M。
呢個都係好多 program 咧，愛嚟界別 syntax 同埋一啲代用詞嘅分別嘅。例如一間我會教大家寫 integer 嗰時咧，其實個 integer 我哋就會用 LED 嘅，咁即係代表一個 LED light 出，但係個 LED 我哋通常唔會寫全大寫嘅，咁啊變咗全細寫咧，咁啊避免撞到啲 syntax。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傳個 program 咧過去發 Arduino 嗰度睇下個效果會點。不過都係做唔到一個閃燈嘅效果，因為而家個指令咧 Digital White 13 High 啫，其實只係做到一個叫着燈嘅效果啫。咁如果我哋要做到一個閃燈嘅效果咧，就係開咗之後又要熄啦，所以我哋打多一句 command 就叫 Digital White 13 Low LW。咁 Low 係代表一個 situation 一個狀況，個狀況就係熄燈，所以咧一開一熄咧就會產生一個閃嘅效果。咁如果你直接傳送呢個 Digital White High 同埋 Low 呢兩個 command 過去發 Arduino 啊，咁睇下做唔做到個閃燈嘅效果呢？咁個結果咧都係做唔到嘅。點解叫做做唔到呢？就係其實佢有閃燈，不過呢，我哋嘅肉眼咧睇唔切佢熄同埋關嗰個分別，因為咧我哋中間係冇一個 delay 嘅，即係佢一着就即刻熄，一着就即刻熄，所以我哋中間又要加一個叫 delay 嘅 command 啦。所以我哋要喺 Digital White High 中同埋 low 之間咧加一個叫 delay 括住1000咁嘅 command 嘅，咁個意思係咩咧？就係話佢着咗之後咧要等1秒，然後先去翻熄咯。好啦，咁如果你直接傳送呢個加咗 delay 嘅一個 program 傳過去發 Arduino咧，你會發覺都仲未做到呢個閃閃燈效果嘅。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我哋由 high 咧停咗1秒啦，然後再去到 low 啦。咁 low 之後咧下邊係咩？我哋咩都冇寫喎，咁佢就會行一個叫 loop 啊，即係就會翻轉頭，翻轉頭又由第一行開始行啦。咁第一行係 high 啊嘛，咁但係 low 同埋 high 之間咧係冇一個叫 delay 嘅，所以咧個斬下嗰下咧亦都唔明顯啊。咁所以我哋真正要完成一個叫閃閃燈嘅一個 program 咧，我哋就要係喺個 high 啊，跟住 delay 1秒，然後喺個 low 之下邊咧亦都 delay 1秒。咁佢行一個 for loop 嗰陣時咧，佢就會一個循環，就係斬下嘅中間咧就係1秒嘅時間啦。咁呢度可以解釋下咩叫 for loop 嗰個意思啦。譬如我哋聽一隻 CD 啦，咁我哋由第一首歌播完之後，我哋會聽第二首歌，第二首歌播完咧就第三、第四。咁如果你嘅 CD 咧淨係得4首歌咧，呢啲我叫 single 啊，得4首歌嗰啲咧，咁播第四咧，你如果個 CD player 咧，你教咗叫 loop 嗰樣嘢咧，咁佢就會由第4首咧跳咧，就播翻由第一首開始，再播翻一次俾你聽。所以 for loop 咧，其實我哋喺 program 入邊咧，就係一個叫 automation 啊，即係佢播第4個 track 嗰時咧，佢就會翻由第一個咧，再開始去運算一次。例如呢個閃閃燈嘅 exercise 咧，其實我只係叫佢着同埋開一次嘅啫。咁點解佢會喺度不斷咁閃呢？就係因為佢用咗一個 for loop，佢做一個 automation 自動去更新佢個播放閃閃燈個效果。咁所以我要叫一盞燈咧閃下咧，我就唔需要將佢 copy 好多次，又着又熄，又着又熄 copy 好多次。我只要做一次，一開一熄有個 delay 咧，其實佢就會用 automation 咧自己會斬嚟斬去嘅。咁呢個 Arduino 嘅一個好簡單 Blink 着燈嘅一個 exercise，雖然係好簡單，但係入邊咧已經教咗好多一啲 programming 嘅基本概念。例如我哋講一啲叫 syntax 啦，咁樣一啲叫 for loop 啦，for loop 啱啱講完㗎啦，就係一種我哋叫 automation。咁基本上咧入邊一啲咧，我哋知道個電腦係點運作咧，我哋就知道點樣用啲 program assign 啲工作俾佢。咁呢啲咧就叫基本嘅 computing。咁最後我講埋一個叫 integer 嘅概念都幾重要。譬如我哋寫 program 好似好複雜，但係其實 program 越短咧，其實佢個運作速度應該越快。咁我哋譬如而家用一個針咧，個編咧就13啊，突然間我哋想轉做11，咁你又發覺哇慘啦，下邊嗰啲 digital way 我要每個改喎，咁咪好麻煩咯。咁所以咧，我喺 voice setup 上邊咧已經 set 咗一個叫 integer，即係我哋見到 int 跟住加一格 LED 等於13，即係話俾佢聽咧 LED 咧就等於13。咁我只要喺下邊個 digital white 後邊唔寫13，我寫 LED 咧，咁變成一個代碼啦。咁咧以後咧個電腦咧就會知道你一寫 LED 咧就等於13。我只要喺上面個 integer 一改唔要13，我改11，咁下邊所有 LED 咧就會全部變晒11㗎啦。咁如此類推咧，我嗰個 speed 咧即係 delay 嗰個時間咧，我都唔會寫1000㗎啦。我就會喺上面再寫一個叫代碼叫 speed 咁嘅狀況啦，然後我只要個 speed 一轉咗10咧，佢就會全部由1000咧變晒到10㗎啦。
咁今日我哋成日講嘅 big data 啊、AI 啊、digital marketing 咧，其實個底咧都係一啲叫 basic computing，即係我頭先講嘅一啲基本概念啦。咁你一定要理解啲咁嘅概念咧，先知道頭先呢啲科技咧點樣去幫你嘅企業去做發展啦。咁相信大家成日遇到一啲天馬行空、吹水吹到唔抹嘴嘅人呢，成日喺度講一啲咁嘅科技。咁你都知道呢一刻有啲科技未係去到嗰個領域噶嘛，但係最低限度你要知道科技係點樣運作，然後可以做到啲乜嘢。同埋小朋友嘅發展呢，對科技嘅認識呢係一定唔可以缺少嘅。例如奧巴馬呢嗰時都講過啦，programming 呢係一個第三個 language。即係你譬如母語你係中文嘅，可能你要學埋另外一個 language 英文啦。咁第三個語言呢，就應該學 programming 啦。咁嚟緊19號咧，我就有一個叫 Code and Art 嘅工作坊啦。咁主要個目的咧就唔係純粹教 programming 或者教 art 點樣做，其實想介紹一啲思維嘅方法俾大家。例如我哋見到呢幅富士山36景啦，咁係個好出名嘅畫作啦。咁當然有啲人講話個布魯士藍啊，或者係一個有 perspective 嘅一個日本畫啊，因為不嬲日本嘅浮世繪係冇perspective 嘅，冇透視噶嘛，係接受到西方嘅影響先有透視噶嘛。咁除咗依啲之外呢，其實更加點解佢會係一幅經典嘅藝術作品呢？可能係一個海浪嘅比例同埋嗰幾隻船個比例咧，可能係更加有關係啦。或者點解呢幅畫喺嗰個年代出現，係咪同嗰個社會有關係呢？咁我呢個 workshop 咧就會再去分享多啲呢啲咁嘅 concept 俾大家，令到大家有啲新嘅思維方向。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嚟參與啦。我亦都有一啲 workshop 仔咧，可以同親子嘅，即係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去上一啲 programming 嘅堂啦。咁啊可以 click 翻下片嗰度拎一報名嘅。咁呢條片係講咗咁多先啦，拜拜。